早班飛機。聽日朝早5點我要出發去機場搭早班飛機，諗住今晚早啲瞓，10點鐘就瞓咗落床。到咗10點半開始有啲睡意，點知突然電話響，有個陌生電話打嚟，揾得仔。我就好平和咁話俾佢聽佢打錯電話，收咗佢線就嘗試繼續瞓覺。可能係因為我呢幾日特登調節咗瞓覺時間，隔咗一陣我又瞓得返。點知12點幾電話又響，又係佢揾得仔。今次我有啲嬲咁同佢講：你又打錯啦，要揾得仔嘅唔該打去皇室堡。跟住我成晚就輾轉反側，瞓極都瞓唔返。到咗凌晨4點，我要起身準備去機場，我諗起嗰個電話就打返電話過去。對方睡意朦朧，迷迷糊糊咁問：邊個？咩事？我就同佢講冇嘢，我只係想問下你揾唔揾到得仔？哈哈哈！當年皇室堡嗰單械劫案真係好轟動啊！